大家好，今日呢試整下灌肉蛋啊！試整幾個，我啱先呢挑咗一個都未灌肉啫，試下捽啲肉落去，再蒸熟佢。嗰啲肉已經係較好味㗎喇，因為之前都係蒸肉餅蒸剩，所以我而家試下咁樣整幾個蛋食。照計應該都好食嘅，但是啊，放啲肉碎落去蒸蛋都咁好食啦。不過挑呢個窿呢真係要好小心啊！啫，我啱先試下咁啊，挑到一個，陣間睇下再挑，睇下點樣。因為太滿啦，我倒咗少少蛋清出嚟，嗰啲蛋白啊，再鑲啲肉落去咯。哦，滿啦 ，OK， 滿晒。我呢度放塊紗布落去，如果唔放塊紗布落去呢，嗰個蛋好難放得緊嘅，所以我放塊紗布落去。個紗布上一次蒸嗰個艾糍啊，一啲綠色嘅染晒落去都洗唔甩添。走入去，整返出嚟啦！好嘢，又一個，真係佢好滿啊，所以我要倒啲多蛋白出嚟，倒啲多出嚟呢，先至可以裝到嗰啲肉落去咯。如果唔係太滿啦。我呢隻係中蛋啊，大家可以買嗰啲大個蛋，咁就可以裝多啲肉啦。我呢隻蛋呢比較細個少少。OK， 可以裝啦。我呢啲肉料呢，有冬菇、粟米、紅蘿蔔粒加埋嗰啲青豆啊，我哋叫嗰啲係黃豆嚟嘅，嗰種豆係磨豆腐嗰隻豆嚟嘅。再放返少少肉落去，裝唔到多，一個裝少少。得閒就整下啲新菜試下，時又唔知食乜餸，係咪？乜都好，整一餐食。
邊學邊做。用呢種豆啊，蒸水蛋都好好食㗎，好清甜㗎。整呢個蛋呢，真係唔急得㗎喎，慢慢嚟喎。所以呢，有時間先試下整呢個灌肉蛋食啦。喂，好彩，就以為整佢唔出嚟添喎，走咗入去就冇咁好啦啲殼。陣間啊食到啊卜卜脆啊真係。OK，又一個，啦啦啦啦啦。哇！我早排炒嗰個黑椒牛肉薯仔啊，幾鬼好食嘅啫！真係不妨試下，大家真係薯仔你可以炸下佢先炒，但係呢，我就冇炸，就係咁樣用多啲油炒下佢，哇！再煮返熟佢咁樣，撈埋啲牛肉落去，真係好好食㗎。牛肉要切粒喎，如果唔係你會切片呢會熟個籠咁樣就冇咁好，嗰個口感就冇咁好咯。本身啲薯仔同牛肉呢都好夾㗎，嗰個味道。OK， 5個蛋，5個灌肉蛋，裝好，陣間就蒸熟佢就 OK 咯。蒸熟就有得食咯。我試下灌多啲睇下得唔得嗰啲。都係唔得啦，滿晒啦。呢個就可以放多少少，哎呦，手多多。跟住呢，就攞去蒸熟佢，就有得食。水滾，放落去蒸咯。蒸羊蛋大概蒸15分鐘應該都得啦啩。好啦，5顆蛋啊，13分鐘啦，應該得晒。哦哦，雞蛋開花了。應該用保鮮紙包住佢，飆晒出嚟添，又似雞仔孵咗出嚟咁樣喎，個頭都走晒出嚟。我拎佢出嚟剝殼啦。真怪蛋啊，又有趣啦，怪蛋啊呢個。灌肉蛋又變咗羊蛋，羊蛋又變咗怪蛋。唔係臭蛋就得㗎啦。好辣啫！真怪蛋又有趣，嘿，唔錯，好靚，靚咧，真係好似個雞仔就要爆出嚟嘅。5粒，
隻孵蛋就係咁樣咯，揚出嚟蒸熟咗，變好咁個樣。等我嚟切開一個。跟住我再淋返啲豉油，啱先煮好嘅，淋返啲豉油落去，咁就靚晒咯。我前邊有分享嘅煮豉油㗎，如果你唔知點樣煮嘅話，可以去返前邊睇下。我嘅新菜式釀蛋，等我試一啖咩味先。唔錯，試下啦。我諗可能蒸10分鐘都得㗎咯，我蒸咗13分鐘，過咗籠咯啲蛋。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關注。If you like my video, please like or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